大家好，我係貓哥啊。今集咧，我哋又跳翻落越野賽事入面啦。咁已經有預告過一部 Lancia 嘅 Strato 啦。咁其實咧，之前我已經買過一部啦。咁但係點解會買呢一部咧？因為呢一部亦都係大有來頭，亦都有歷史價值啦。即係好似話咩咧？其實有時買呢啲車咧係一種我哋叫做閱讀歷史啦。咁其實如果中意車嘅朋友，即係可以玩出車以外嘅價值咧，其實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。即係你原來，你又知道原來有啲咁嘅細節位啦。咁我哋今日一齊嚟睇下啦。咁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，CLS 我啦。Chardonnay 車隊咧係一隊法國嘅隊伍啦，成立於20世紀60年代末嘅，專門咧係參加越野賽啦。當中嘅 Lancia Strato 咧係好聞名嘅。其後咧亦都成為咗主要嘅贊助商之一啦。1979年嘅時候咧，當年嘅車手咧。呢兩位啦，佢哋揸住一部4號車咧去參加比賽啦，包括喺1979年嘅蒙地卡羅攞到冠軍啦。當時嚟講咧，其實蒙地卡羅咧可以話係一個指標嚟㗎，邊一個可以攞到呢個冠軍咧，亦即係代表住咧呢個全年嘅總冠軍咧係最大機會可以拎到啦。不負所望嘅佢哋咧喺蒙地卡羅取得冠軍之後咧，亦都喺其他例如瑞典、葡萄牙、希臘等拉力賽嘅一個成績力都唔錯嘅。其後佢哋更加有參加歐洲嘅拉力賽啦。最後喺20世紀嘅80年代嘅初期咧就解散啦。而佢哋嘅標誌性嘅顏色咧及細節咧，亦都係大家一直都津津樂道嘅一款越野賽車啦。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。好啦，今集咧最主要就係成個整體嘅外觀以及細節嘅唔同啦。其實講少少先啦，呢一隻藍色咧，原來都真係大有來頭嘅。我開頭做資料搜集嘅時候，點解發現有兩部唔同顏色嘅，但係同樣都係4號車，但係唔同顏色嘅車咧？開頭諗緊係咪色差咧？原來唔係嘅。大家睇翻右邊嘅圖片先啦。大家會見到咧，右邊呢一張色卡咧，其實就係叫做 Team Chardonnay Blue 嘅。其實咧，佢係一隻偏藍沉色嘅一隻色啦。而家大家眼見嘅呢個咧就係 Italia 航空嘅呢一個 Italia Blue 係啦。呢隻藍色咧，其實同時亦都係1979年蒙地卡羅嘅賽事上面出現過啦。其實最主要咧，我諗到點解會有呢個原因，睇翻一啲嘅資料咧，話咧其實佢哋喺唔同嘅賽事入面咧，贊助商以及訂製商咧都會採用唔同嘅配色嘅。今次呢一部亦都還原到1979年蒙地卡羅冠軍個樣啦。呢一隻藍色咧就係用上咗呢個 Italia Blue 嘅。另外一樣嘢都值得爭議嘅位置咧，亦都係呢個橙色鈴同埋呢個紅色鈴啦。其實咧，冠軍當時嘅試樣咧就係呢一隻偏沉嘅色啦。一隻橙黃少少紅嘅一個鈴啦。另一款咧亦都係見到一隻係純黃色嘅黃橙鈴嘅。大家就會明白啦，可能佢哋咧會喺唔同嘅賽事上面咧都會有少少嘅唔同啦，塗裝上面啦。另一樣細節嘅位咧，亦都係車頭燈嘅部分啦。其實咧車頭燈部分咧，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呢一隻明燈版本嘅。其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真係好 hardcore 嘅玩家，即係真係玩呢啲真車嘅玩家，亦都有裝有 cover 版啦，以及其他唔同啦。兩款都一樣咁經典嘅。另外大家唔好誤會啦，同之前出嗰架Strato 咧嗰個年份啊時間都完全唔同嘅，同嗰架1號車，所以大家唔好去混淆啦。最後一樣嘢啦，講少少，其實呢架車咧大部分嘅配色會呈現咗一個藍白紅嘅一個設計啦，以及少少嘅贊助商啦。呢個白色咧值得一讚嘅。冇任何嘅溢出啦，以及透底嘅情況，即係冇入變咗灰色嘅狀態啦。以及蒙地卡羅4號車嘅 logo 亦都細節還原啦。以及呢一個細細嘅呢行字咧，亦都有喺放大鏡入面都睇得非常之清楚嘅，呢度都得以保留嘅。最後 Chardonnay 嗰個字啦，亦都有啦。整體嚟講，其實我自己就比較中意嘅。車尾嘅部分咧，呢個純白色嘅膠件咧，亦都值得一讚嘅，因為咧佢有細節咁還原到呢一個半光澤嘅感覺啦。呢一度亦都做咗啦，非常之靚嘅。最後一樣嘢，呢個鎖咧，鎖頭嘅呢一個地方亦都有上色啦，值得一讚啦。嚟到車尾嘅部分咧，當然都我自己咁睇啦，都同之前嗰部係一模一樣嘅，都非常中意佢呢一個設計嘅。大致係咁樣啦，亦都講啦，呢一個死氣喉嘅位置咧，係比之前嗰個大咗少少嘅，係大咗少少啫，亦都有收成嘅。大致就係咁啦。
費事講到咁長啦。咁大家有興趣呢，就真係睇翻我之前嘅影片啦，咁就會知道，佢仲有啲乜嘢細節嘅方便咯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嚟到可購買指數啦。好啦，嚟到今集嘅可購買指數啦，我會俾佢8分嘅。咁成架車嘅做工呢，同以往即係之前嗰部亦都相若啦，唔需要多講啦。咁買佢嘅原因最主要都係因為佢係有一個歷史價值啦，同埋有一份回憶啦，再加上信仰啦。我相信有儲開越野賽車嘅朋友呢，都係一個必修嘅 item 嚟嘅。咁呢架車亦都作為一個大型比賽歷史上嘅一個印記啦，亦都令到我哋知道唔同嘅細節啦。咁好啦，我哋會去做總結啦。好啦，咁大家已經睇晒呢一部車啦。咁其實呢一集咧，可以話係叫做一架 Lancia 嘅一個 Strator 嘅一個補完啦。咁令大家睇下唔同拉花喺一個唔同嘅賽事上面會有啲乜嘢唔同啦。咁當然會比較短少少啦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咁詳細就唔好喺度遊尋啦。咁係啦。咁揾呢一啲資料咧，其實都真係幾頭痕嘅。我有時喺度諗緊買唔買呢啲車好咧？因為買呢啲車第一，我講得唔好咧，又俾人話啦；我講得衰咧，又話講唔夠啦，係啦，真係咯。咁真係多謝一啲好資深嘅朋友一路咁幫我，先至可以令到我哋嘅片冇咁多螺絲出現啊。係啦。咁記得啦，如果你哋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，真係希望俾個 like 我啦。最主要係咩？俾留言話俾我知你嘅諗法啦。咁最後一樣嘢啦，真係幫下我啦，可以睇下廣告啦，睇1個半個都得噶啦，真係唔係多，係啦。咁對我嚟講已經係最有用嘅幫助嚟噶啦。咁我哋下集咧會玩咩咧？就係玩呢部 Super GT 嘅 GTR 啦，即係逢 GTR 我都會買噶啦。咁呢部亦都唔例外。咁我哋下集再睇下佢有咩駕駛嘢啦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噶啦，拜拜。